好，咁呢度咧就話 A 係正數，B 係負數啦嚇，A 係正數，B 係負數。咁我哋用 concept 諗其實都可以嘅。啊，你 statement one 咧其實講緊咩咧？就講緊一個正數減一個負數，係咪？因為一 over A 係正數，一 over B 都係負數。OK，咁而家係正數減一個負數，咁正數減負數當然就係你呢度會負得正啦，咁啊即係正數加正數咯，咁咪出正數咯。咁所以一係錯嘅。好啦，跟住二啦，二咧你 A over B。因為 A 係正，B 係負啊嘛，咁呢個 A over B 當然就係負啦。跟住咧，B over A 咧都係負嚟㗎，係咪？因為負數除正數都係負數嚟㗎，咁所以係啡色係負數，橙色都係負數，負數加負數係乜嘢啊？當然就係負數啦。咁所以咧，二就係啱嘅，二係啱嘅。好啦，咁啊最尾 statement three 啦，咁 statement three 咧其實個分子其實你唔使理佢嘅，因為分子一定係正數嚟嘅，我哋就係睇分母得㗎啦。好，咁因為 B 係負數啦，咁所以成嚿嘢咧就係負數。跟住呢嚿啦，呢個係正定負啊？呢個係正，呢個都係正，咁所以成嚿係正數嚟嘅。咁所以 statement three 咧講緊乜嘢啊？statement three 咧就講緊咧，你係一個負數減一個正數，負數減正數當然都係負數啦。啊，咁所以咧，statement three 咧就係負數係 negative 嘅，咁所以就係二 and three only，two and three only，咁即係答埋 E 啦，E 啦。